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Moses 啊，咁咧今次咧就打呢、個叫咩咧？千之賢者地獄級啦，總之係好咁今次咧就好異常咁樣用魔隊啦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咧冇龍隊啊，又冇咩魔族隊，所以咪諗到呢隊隊伍咯。咁咧今次咧真係哇關都好高攻嘅，咁所以咧就用隊高血啲咯。咁開頭就開頭係完全做唔到嘅，其他隊伍一定要用啲高血咯，或者龍嘅盜龍隊啊嗰啲咯。可惜我唔練龍隊話，識我嘅人都知嘅。好咁有咩要注意呢？其實咁一定要高過2萬5血啦，大前提咁係啦。咁其實你小心轉都得噶啦。誒、如果你手殘嘅話呢，咁就再嚟多鋪啦。咁不過呢，可能要嘥你好多時間，就係咁啦。嗱呢度呢，就基本上幾穩嘅。好，第一關呢，基本上係拖住過去啫。好，咁一路睇住先。咁其實呢，呢個地獄級呢，就比起其他地獄級呢，係相對上嚟講係最難嘅，我覺得。佢 set 嘅關卡呢，實在係好多隊都解唔到咯。誒、可能難到好多嘅玩家。呢度係俾大家齊嘅。好，咁一路睇住先啊。呢隊其實魔隊呢，通常都打得好慢嘅，咁所以大家都見到我平時係唔用魔隊嘅，係到咗呢啲非常時咧我先會用嘅啫，因為冇辦法，完全冇辦法唔用啊，除非食石啫，但我而家冇晒石，冇辦法，唯有硬住頭皮去零石過。好，咁都磨到咁上下啦，磨到咁上下啦，相信大家都會瞓覺啦，但係都冇計，大家都可能睇到瞓覺，但係都冇辦法啦。咁講下少少嘢先啦。咁下個咧1月4號呢，就係討伐戰嘅時候啦。咁嗰隻係暗嘅，我記得係睇官方嘅消息，係啊，屬暗嘅嗰隻。咁
咧就幾有用嘅，但我未睇過技能。嗯，咁紅係暗嘅咧，通常我都會係咁刷噶啦，大家都知。咁有冇用都好，其實我都會刷咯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盡力咁刷啦。咁尤其係我身處嘅公會嘅其他會員啦，都希望可以盡心刷啦。咁盡力咁拼8大咯。係啊，嗱，冇到咁上下啦，哇，磨到啲根繩啦，哼哼，精彩時候到啦。哦，好，未到第二關，唔驚唔驚唔驚。好，到第二關啦，到第二關啦。呢關咧就一定要秒啦，唔係你死就係我亡啦。係啦，就係呢關啦。好，咁呢度就開盡晒技啦，我都唔多講啦。除咗光柔之外，其他技基本上都會開啦。就咁啦，你開埋入後王之後咧，傷害就更為顯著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，我都犯咗好嚴重嘅錯失啦，就係我完全唔知道原來可以同時開2隻8月教主嘅。呢個係個嚴重嘅錯誤嚟嘅。咁呢度就磨一磨先啦。呢關又係要磨啦，又係要儲技啦，冇諗咁多。儲下儲下儲下，係咁儲。卡心珠嘅話就開光柔，不過唔係啊，卡心珠都要開。卡心珠有 CD 咧，又俾佢秒到嘅話咧，咁你一定要開啦，冇計。再唔係開主角，得2條路揀啫。嗱，跳咗啦，跳咗版面佢，因為磨得太耐啦，費事係咁講。跳咗啦，跟住第四關，咁睇得耐其實好悶啦，睇咗第一關都知啦。睇得太耐好悶噶嘛，係咪？睇我數技悶啊，咁就睇下呢度啦，索性係咁開 Big Bang 啦，哇咁跳係咁跳，喂冇跳啦冇跳，後面跳得仲勁。呢度我先知道原來自己係咪唔係呢度唔係呢度，後面先係。呢度唔係幾大問題嘅，因為唔係幾高血。咁秒啦，冇諗咁多啦。咁就秒啦。最尾嗰隻8月教主300幾萬。咁呢度咧就1 CD 打1萬啦，之前嗰啲都係2 CD 打2萬嘅，咁開場 CD 1。好，咁呢隻咧基本上係相對上嚟講咧，其實係儲得比較輕鬆咯。點解咧？因為你1 CD 佢雖然1 CD，但係佢打得1萬咯。咁你有心珠嘅話，基本上你呢隊都可以回到嘅。咁呢度又跳咗去啦，又跳咗去啦，又磨到根繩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咁多關裏面呢關係最輕鬆嘅，雖然要係咁回啦，但係你只要唔卡心珠嘅話，基本上你可以卡一個回合心珠咯。但係你後面就要焗住點講咧？唔講住啦，大家都明㗎啦，相信。呢度咧就發現自己犯咗好嚴重嘅錯失啦。呢度係手殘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我次次打落嚟呢度都手殘嘅啫。之前我試過用雙火油嘅，但係衰咗咯，把捱得上去，但係打到呢度手殘咯，唔知點解。就喺呢度啦，唔夠秒唔過，咁唯有儲翻隻 Big Bang 翻嚟啦，冇諗咁多啦。
儲咗去睇下點樣啦。冇咗牙王其實基本上好麻煩，但係你爆發起嚟都嗱儲多陣先，冇咁多，拖先，拖得聽。呢度儲光珠，但係唔小心燒咗佢啦。好，就喺呢度啦。開埋佢，乜都開盡。人品爆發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哇，係咁跳，諗住，再開，哇！原來兩隻都開得喎，真係，呢個時候先發現咯。用我擺烏龍啫，其實。龍黑好似未開過嘅，我睇過。好，秒咗啦！如果仲係懵成咁樣嘅話咧，基本上我死咗啦。呢度就呢度懶啦，開過就唔應該開，應該回血，因為夠回嘅其實夠回嘅呢度。其實做錯咗呢度，後面就搞到要開龍黑回血咯。呢個係我非常嚴重嘅錯失嚟嘅，我認嘅，我承認嘅呢樣嘢我承認嘅。好，又跳咗啦。依家第8張，越溝越強啦，光狂魔。呢度就拖一拖先啦，咁純粹因為女光珠嘅啫。咁其實唔拖得嘅，其實唔拖得嘅。呢度正啦，開埋另外一隻啦，係啦，正啦呢度。好，開埋光柱，上，冇咁多啦，轉晒佢。正啦！呢度得，呢度秒到啦，應該如無意外就秒到嘅。秒唔到嘅話咧就問我啦。秒唔到嘅話咧就上去官方個公司嗰度問下佢，就係咁啦。又入到第9關啦，又係儲嘅時刻啦。咁我睇下先，睇下打幾多先。我記得好似係打23,000嘅呢度，23,400，係啦，23,400到啦，23,500到啦，打翻23,400啦。好，咁就係啦，真係23,400。呢度咧就真係，又要嘈。不過呢度有啲危險，打多少少，基本上風險就會大少少啦。但係呢度由於黑熟啦，所以就又跳啦。費事講，費事再睇住我做嘅真係睇得多悶啊。OK，我怕無隊嗰啲草技咧好悶，悶得滯。你唔悶我都悶，我唔悶其他人都悶。真係又入皇冠啦，起屋嚟啦。如果呢度衰咗嘅話咧，真係好樣衰嘅，真係臨尾香。好，直接開技啦，冇諗咁多啦，真係冇諗咁多，直接開技。手術咧就越輕鬆，越冇咁多痛苦嘅。咁所以咧，盡快秒咧就冇咁多痛苦，唔會俾佢折磨住。呢度寫斜轉。喂，唔得，唔緊要，有獵珠，唔緊張。13康冇，得啦，秒。哇！得啦，第2條血。呢度少少一熟咧，就真係打多5000啫。其實你空轉咧，就打33,000，佢就啱啱好秒到你嘅。你燒咗一熟咧，佢會打你28,000，因為咧燒少一熟咧，每燒少一熟佢就打你5000。咁你空轉咧，其實佢會打你33,000嘅。計下知啦。我頭先都燒少咗2熟啦，好賴嘅。呢度咧就小心啲咯，呢度最衰住嘅通常係呢度咯，要留神啊！因為唔留神咧，佢就秒到你啦。其實呢度我係可以練到3萬嘅，可惜我冇練到啦。拜月教主啊，光柔
有黑王嗰啲我冇連等，未練完等，咁就係啦，係爭少少啦。不過咧，俾大家參考下呢隊啦。呢隊基本上咧真係好輕鬆嘅，真心講嗰句，真係好輕鬆嘅。除咗繼龍隊之後，同埋暗狂隊啊、光狂隊嗰啲之後，真係好輕鬆，真心嗰句，真心嘅，真心嘅，冇呃你哋。好，嗱呢度儲翻光主啦，最緊要儲翻光主啊、遊俠王啊、拜月教主，拜月教主我未五記嘅其實，唔想練，當時我唔想練，直頭唔想練添啊！唔知咩人設計咁嘅關卡出嚟，節目我喺度用磨隊，逼到我用磨隊嘅啫。呢下先火都嚟買，其實呢下其實係最令我火都嚟買嘅，係其中一個原因，其中一個成因，係就係咁咯。磨得好辛苦真係攰。啱轉嗰陣都已經出晒手汗，唔想飆冷汗。嗱呢度就哇好大壓力，唔想回。唔係喎，有笑，守住。嗱五熟燒賣咧，爭咗一熟，五熟爭咗一熟其實都冇壞嘅，最多都打你13000啫。咁其實都冇乜壞。其實咧成個關卡咧，最麻煩嘅就係頭嗰三關咯。頭嗰三關你用落塔啊、暗器啊、暗巴嗰啲咧，其實唔俾儲唔到技嘅，基本上要靠90成運氣、成技術，你先可以秒到佢，先可以過到，令勢過到。唔係話咧食食啦，真係我都想官方咧以後出嗰啲地獄谷關卡唔好出得咁難咯，真係為難咗好多嘅玩家咯。講真嘅，係啦，都係咁上下啦，做到咁上下啦。跳埋啦，開波！好啦，開啦，應該就開啦，不過我猶豫咗一陣，就係咁啦，有啲壓力啊！嗱，就算跳起咗我都唔再開啦，因為佢轉完心之後咧，跟住轉暗啦，我得3粒暗，所以我就算跳咗起嚟我都唔會再開啦，因為驚卡住。卡住嘅話我就冇，卡住我就玩完啦。卡住一開關住再卡嘅話，我真係玩完嘅，冇得翻身，又要再嚟過。嗱呢度就應該就燒晒五熟嘅，照我計，如果咁都應該秒到嘅。秒咗啦！Nice shot！過關啦，終於。好辛苦㗎，打得好辛苦呢個。雙火油打得冇咁輕鬆，因為雙火油點解唔用雙火油呢？我而家咁點解？因為咧如果雙火油嘅話咧，雙火油得2.25倍功率解放咗之後，跟住加埋艾德咧乘15咧就變咗33.75倍咯。咁相比起雙拜月教主6.25倍再乘多8倍，一隻拜月教主先，就等於50倍咯，就會多過雙火油配艾德好多咯。個傷害啊，咁唔單止佢自己打到啦，其他人都打到啦。但係艾德咧就其他成員唔可以發動攻擊嘛。咁相對上嚟講，雙拜月教主係會比較好打啲咯。係啦，咁而家睇翻排行榜先啦。哇，82，哇第二喎，好耐未試過排到咁後咯。第二喎，大家都明我想講咩啦。咁回合時間應該都排好後啦。照我計時間應該都排到好啦，果然係183。傷害就唔敢講啦，52都做唔到咁高上嚟嘅，都磨隊。最高嘅我唔敢講20，跟住成就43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歡迎讚啦，同埋讚好我專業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度。好，咁今日就係咁多，再見。